咪林？係啊，你邊位啊？姨姨你好啊！我同你自我介紹，我頭先打咗2個電話俾你，你都唔肯聽，我仲以為你唔聽我電話。我先同你自我介紹一下我自己啊！我係抖音平台一位情感主播，我叫欣姐啊！我唔發到過我直播間啊！今日咧，我呢個直播間就專門係幫人哋解決一啲家庭矛盾嘅。今日係你個新抱啊，孫美婷咧就上咗嚟我直播間同我打電話求助，佢話你個孫啊腦入邊生咗嘢，而家需要等住上台，佢需要銀紙啊！佢話佢想同你攞鄉下嘅拆遷款，但係就係揾唔到你人。阿姨你，我話俾你知啊，我唔知你係邊個，但係我哋屋企嘅事唔使你哋去理，我自己會搞明白噶啦。我依家喺車上，嗰啲信號聽到你講嘢又唔係好清楚，我好快到我新抱屋企啦。喂，阿姨，喂，阿姨，咁就收咗我線咯，家務。你哋覺得呢個阿姨有冇問題？改家務，覺得有改家務。首先，點解佢唔聽我電話，用另外一部手機打翻嚟？其次，佢頭先講乜嘢啊？我已經同佢表明咗我嘅態度，我係做乜嘢嘅。佢竟然話唔需要我嚟理。家務，你哋覺得呢個阿姨有冇問題？覺得有嘅家務嚟全股明打嘅有字。你哋覺得會唔會真係呢個阿姨捲咗嗰啲賠償款，就唔想俾個新抱啊？家務，你哋覺得有冇呢個可能性？覺得有嘅家務嚟全股明打嘅有字啊？頭先仲話自己喺車度咩都聽唔清楚，有問題嗎？家務，覺得有嘅嚟繼續全股明打嘅有字啊？咁樣啊，你助理幫我打開美婷嘅電話。喂，美婷啊，我頭先你頭先有冇聽到我同你嚟一對話？馬上就到你屋企喎，佢仲話你哋嘅事情唔需要我管，家有啲問題啊，一係咁啊，你嚟屋企啊，避一避先好嗎？我唔知你家佢嚟啊，啱噶啦，我可以同佢嚟，邊度唔走噶？呢度係我屋企嚟噶，佢呢個老人家可以走噶，我就等佢過嚟。唔係，美婷啊，你依家冇咁勞氣，知唔知道要冷靜啲？你家冇全股明打冷靜兩個字啊！你依家揸緊時間先離開，我唔知佢依家去揾你。我依家都霎時之間，我幾分鐘之內我都講唔到你嗰度，你唔好第時蝕底啊！知唔知？睇下先，睇到啦，係我家婆翻咗嚟啊！開住台奔馳大奔，我再睇下先。係啊，身光頸靚，着晒嘅。我家婆落咗嚟啦，佢着住個旗袍，我睇到啦。咁為老不尊啊，仲揾嗰啲有啲麻咯，啲男人係嘛？仲小白臉揾個小白臉，揾個男人。小白臉，我一陣咧就落去啊，啄爛佢，釘爛佢啊！唔係，你等陣先，冷靜下先嚟，家務繼續全股明打冷靜兩個字喎，你冷靜下先啊！家陣你家婆同一個男人仲揸住一架幾百萬嘅車，喂，嗰啲賠償款先30幾萬，買唔到 Benz 嘅，知唔知道？買唔到幾百萬嘅車，你先冷靜下，睇下咩情況先好冇？家務打冷靜，冇衝動，有咩事自己嗰個人係自己家婆屋企。佢上咗嚟啦，上到嚟啦。嚟冷靜，家務繼續全股明，家人和和氣氣，好好地傾偈，知唔知道？冇咁情緒激動啊！我問清楚佢嘅，我啲銀紙啊，個孫都唔理。咁樣吧，李美婷，你將個電話打開免提，俾我聽聽你哋兩個嘅對話。好，等先啊，我即刻過去開門。你控制下自己情緒，知唔知道啊？美婷，你做咩啫？你同邊人仔喺度啊？真係啊，驚學氣啊！而家啊，仲喺度扮嘢係嘛？幾日唔見，啲銀紙使晒啦？講仲係重口味喎喂，曬太喎，皮膚幾靚喎，哇！揾咗啲咩小白臉啊？打曬太咁樣，哇！你咪一抽，喂！你哋噴啲咩香水好臭啊？一抽，你揾邊啲啊？我有鼻炎㗎，我聞唔到呢度味㗎，一抽。你做咩？呢啲行遠少少得啦，呢個係你黃叔啊！你幫住企住傾，坐咩坐？呢架坐咩？呢度係我屋企嚟噶。我打咗咁多日電話，個孫又唔理啊！而家啊，成條村人都唔知你去邊度啊！原來你啊，揾個麻粒佬係嘛？喂，揾個翻呢個小白臉啊！個家婆講嘢咧真係。Happy 係咪啊？呢個咧我識嘅。喂，60幾歲皮膚仲咁好，今日你帶佢嚟咩意思啊？示威啊？你講咩喺度啊？我同你房叔咧，係咪啊？諗住啊，拉埋天窗啊，翻嚟通知我，請我去飲定係點樣啊？呢個老嘢啊，咪貪你啲啱冇咗咋？個拆遷款啊，仲有我同我啊，仲有輝仔嘅一部，依家咩啊？獨吞啊？嗱，老嘢姓黃嘅，你冇啊？喺度啊玩咩心思啊？